佢啊？佢係一個好男仔，係真心真意對你，佢唔應該受呢種傷害㗎。我先至最受傷嗰個啊！佢真係好有誠意同你求婚㗎。呢個世界冇永遠㗎。點解冇永遠啊？只要你相信就有㗎啦。阿媽都可以唔要女啦，仲邊有永遠啫？我唔要永遠啊！我真係永遠我唔配有永遠啊！能夠遇上一個全心全意愛你嘅人，包容你嘅人，願意陪你行到最尾嘅人，你知唔知有幾難啊？有幾難啊？我喺前面一個咯，我有個原因㗎。就喺前面嘅展覽館，今日有一個展覽會叫做好好掛住，但係你唔好誤會啊！我係要掛住嗰個一直以嚟堅強成長嘅自己啊！咁我可唔可以參觀啊？你咁多年以嚟都冇參加過嘅人生，你而家先至係話參觀個展覽會，會唔會太搞笑啊？由我懂性開始，我就已經諗緊一個問題：喺我 BB 嗰陣，到底我係盲嘅定係傷殘啊？定係弱智啊？但係都唔係㗎。當我慢慢長大發現，其實我對眼都幾靚㗎，四肢又健全，我每年去做雙大檢查都冇問題。但係點解呢？我會喺孤兒院度長大嘅。我有個原因㗎。我就係諗唔明你所謂嘅原因。喺我仲係 BB 嘅時候，你做緊乜嘢啊？你企咗呢間孤兒院嘅大門口前邊，雙手抱住我，再親手將我交俾一個完全唔識嘅女人，一個唔應該係我長大嘅地方。對唔住，你除咗對唔住之後，仲有冇第二句㗎？我成個人真係錯晒啦！你只識講聲對唔住、對唔住、對唔住、對唔住，你到底係咪就係人嚟㗎？